好啦，今日咧我哋就會用 Ucodia 咧寫一個關於數學嘅 Apps 嘅。咁我哋都係做緊上次嗰個動作啦，就係首先就係我哋喺 Google 嗰度打 Ucodia 啦，記住要加 .com 喎，Ucodia.com。跟然之後咧就會入到呢個版面啦，呢個版面就見到隻機械人仔嘅咁樣樣。咁然之後咧我哋就 sign up。咁我哋係 student 啊嘛，我哋揀翻 student。咁記住啦，我哋咧就要預備我哋嘅 Google account 啦，Google account 啦，OK。咁我哋就用 Google account login 啦，咁我就用 Google account login 啦，咁樣。我就用呢一個啦，係啦。咁我就打翻我密碼先，係啦。咁然之後就可以 login 嘅。login 之後咧，因為咧就可能你係第個或者第二個或者第三個 app 啦，咁樣，所以你冇咁多仔 file 喺度嘅，係啦。咁我哋有好多，我哋做咗好多啦，之前就已經咁啊，所以今次我哋都做個新嘅，咁我哋就 create 一個 new project 先啦，嗱，咁我哋就揀呢個 start new project，跟住咧我哋要打翻我哋嘅名嘅，係啦，我哋 maths，OK，咁啊01啦，因為我已經之前做咗一個。好啦，去到呢個版面之後咧，我哋咧就係一個叫 design mode 啦，我哋要設計我哋嘅界面嘅。咁首先咧，我哋今日咧要講一講咧，我哋要做啲咩 app 先，係啦。咁我就想今日做一個計算圓周嘅計數機，係啦。咁啊，好簡單嘅啫，撳個掣，咁啊跟住輸入一啲資料，咁就計到圓周噶啦，係咪好犀利咧？係啊，好犀利㗎咁樣樣。咁啊，等陣睇下點樣做咯喎。首先我哋要設計界面先啦。咁我頭先講個説話啊嘛，我哋輸入個數，我哋可能係半徑啦，輸入個半徑，係啦。咁然之後咧就撳個掣，咁就會計到個圓周噶啦，咁樣樣。今日呢個係我哋想做嘅嘢嚟嘅。咁首先你話輸入啊，輸入係咩啊？輸入咧我哋有一個咧叫 text box 嘅，係啦，text box 喺呢個係啦呢一度。咁你喺個電話仔嗰個 user interface 嗰度撳咧，就會撳入去嗰時咧，你會見到下低拉下少少，會見到個 text box 噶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將佢 drag and drop 落去啦，OK，抌落去先，係啦。咁就抌落去咯喎。咁我哋就係輸入一個叫做 text box 啦，OK。咁然之後咧，我就要撳個掣，撳個掣就可以計數啦，咁樣樣。好啦，咁我就攞個 button 啦，撳個掣啊嘛。嗱，好似真係〜我邊講就邊已經知道點樣做啦，係咪？撳個掣就會知道個結果啦，咁樣樣。咁喺邊度 show 到出嚟啊結果？咁咧，我哋咧上堂咧就有應該係今次都係第一次講嘅啫，就係呢個 label。label 嘅意思咧就係你可以係將一啲文字咧就係輸入落去啦，擺落去啦，同埋可以顯示出嚟啦，咁樣樣。咁啊 label 係啦。嗱，就係咁樣咁簡單嘅啫，因為我未必係好靚啦，但係其實基本已經做咗噶啦。咁啊好簡單嘅啫，輸入文字 text box，我會打字落去啦。咁呢個掣係啊，咁呢個掣，然後之後咧就可以佢哋就會計算啦，一係就會答案就會喺呢度出翻嚟啊，test for label 1嗰度出翻嚟啦，咁樣樣。咁啊咁唔簡陋嘅 app 咧，我哋咧就想去靚啲嘅，咁我哋一齊喺個 design mode 度做啦，咁樣樣。咁首先咧，第一件事咧就係你 text box 咧，其實你都係我想做得 detail 啲咁樣樣。咁我想係輸入個數值咧，佢又俾個單位佢係 cm 嘅咁樣樣。咁我就呢度打唔到任何字噶嘛，所以我哋都要咧俾多個 label 佢啦，咁樣樣就係。擺喺是但一個位啦，OK。咁然之後咧，我就咧就想喺呢一個位置係啦，嗰個 text box 邊咧就俾個單位去 cm 咁樣樣，咁我就打個 cm 先啦，cm 我輸入嘅係 cm 嚟嘅。咁然之後咧，你想喺呢個 text box 後邊啊嘛，咁咧我哋之前上堂做過啦，係啦，有一個叫做layout 嘅outline 啦，係啦，L 係 layout 係啦，OK，咁就有一個 horizontal arrangement 啦，OK，咁我就要掉翻落去先，係啦。不過你哋見到個 size 咧就
唔係好足夠啦，係咪？咁你就可以係即係 fill 個最大個啦，或者你打個數都得嘅，係啦。咁我可能250啦，啊250係啦，咁都足夠噶啦，個大大細細。咁然之後咧，將你嘅 test board 咧就擺落去呢一邊啦嚇，即係嗰個arrangement 嘅嗰個位啦嚇，OK。咁然之後咧就將個 CM 咧就擺喺佢後邊，係啦，咁啊擺落去先。咦？點解喺前邊嘅？啊唔緊要，其實係可以咧換位置嘅，你可以喺度將佢拉落去後邊又得，係啦，即係喺度校都得嘅。咁就已經做咗啦，咁樣樣，咁我就知道咧，我數值一陣間佢咧俾自己知啫嚇，係 CM 嚟嘅，係 CM 嚟嘅，OK。嗱個 button 咧，我又想靚啲喎，我想知道呢個係 button 你係 calculate 嗰啲嘢嘅喎，咁我可能我打翻嗰個字啦。我要係計算嘅，係啦，咁啊打咗啦，咁然之後咧就將佢即係搓圓撳扁啦，係啦，整個圓形啦，咁我哋今次嘅計算圓形啊嘛，咁啊整靚啲啦，圓形，咁記得個圓形係兩邊嘅直徑都係相同咯，咁所以咧我哋都係要高同埋個橫咧都係要打翻一個啱同樣嘅數值。揀埋顏色啦，色，咁樣紅色字添，唔緊要，黑色字紅色底啦。跟然之後咧個 table 咧，你可以咧打翻嗰個字咧係話俾人聽，呢個就係計算我哋嗰個叫做圓周啊，圓周嘅長度啦。打錯字。OK，出翻嘅字啦，咁樣樣。好啦，咁基本上啲大大細細你自己可以設計嘅。我想大啲啦，咁樣樣大啲咯，係啦。咁就 background color 又可以校嘅喎，我哋嘅 screen 嘅校，我中意黃色就得，中意灰色就得，咁啊灰色啦，今次就灰色啦，係灰色靚啲。好，咁然之後咧，你見到咧，全部呢個拍晒咧喺我哋嘅拍台一邊，我想去係變成中間，係啦，想擺喺中間，係啦。係啦，咁點做咧？咁樣樣，咁就我哋嘅 stream 嗰度咧，我哋有一個叫做 horizontal align 嘅拉文裏邊咧，有一個叫 horizontal align 嘅，即係喺呢一個位置。咁點樣入到去咧？就係你撳個 screen 嗰個掣啦，即係撳個 screen 啦，係啦。跟然之後咧，佢就會出到呢個 panel 噶啦。咁咧有好多嘢教嘅，你電話打橫都得嘅原來。不過我哋今日唔使玩咁多嘢嘅，我哋就係想話全部嘢咧就將佢set 到中間，一撳就已經搞掂啦。咁可能我就擺埋喺呢度正中啦，係，其實冇乜所謂嘅，可能推上去啦，冇所謂嘅。咁啊，睇下邊度靚啲啦，咁樣樣。咁啊，呢個界面設計已經做完啦。咁我哋做完咗一個界面設計咧，咁跟住咧就要做一個叫做乜嘢咧？係啦，就係 Board Mode 啦，OK，Board Mode。咁我哋就撳過去噶咯喎，撳過去咧，咁就白色一片啦。咁都係嗰樣嘢嘅，都係講翻嗰句説話，就係你要知道你依家要做啲乜嘢嘢，係啦。咁啊，記唔記得頭先我講嗰樣嘢咧？就係話我撳個掣，係啦，輸入個數值，撳個掣就會喺度出咗一個答案啦。OK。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就要知道我哋做啲咩噶咯喎。咁首先啦，嗱，我哋話撳個掣就會喺個 label 嗰度就會出到個答案啦，係咪？咁就咁我哋首先喺個掣嗰度做先啦。係，我哋撳個掣啊，撳個掣，係啦，when the button click，係啦，咁樣做啲咩咧？就係 set 嗰個 label 咧現嘅答案啊嘛。咁啊，呢度有啲 label 嘅，咁啊你自己分清楚啦。咁我頭先label 2嗰個係 CM 嚟嘅，呢個 label 1咧就係我想列出嚟嘅答案嚟嘅。咁啊 set label 1
嘅 test 係啦，因為字嚟噶嘛，係咪 label one 係一個字嚟嘅，係啦。咁然之後咧，我咧就要做一個動作啦，就係計數啦，係啦。咁點計咧？係點計咧？今日係數學堂喎，咁點計咧咁樣？咁咧，首先咧你要知道咧，呢個計嗰個圓周嚟個算式咧，就係叫做2 pi r 啦，係啦，咁即係2乘以半徑再乘派啦，咁樣樣。派係乜嘢啊？派係3.14啊嘛，係咪？我就即管咧喺個 math 嗰度呢度，睇下有冇啲啱用嘅算式啱喎，咁樣樣。咁就，咦？我見到個乘號，我頭先我 up 過嗰個公式係有個乘嘅喎，就係乜嘢啊？係啦，2乘以 r 啊嘛，半徑啊嘛，係咪？咁啊，所以咧，我哋咧就係揾咗個2先啦，係啦，揾咗2先，係啦。你擺邊度都得嘅，呢度2咁呢度係啊，係啦。咁我兩個半徑，咁半徑係乜嘢咧？半徑咧就係咧你要輸入嗰個 test box 嗰個數值啦。咁於是乎咧，嗱，即係呢個啦，即係呢一個係啦。你要輸入呢個數值落去，咁樣先至會出到嘅，咁樣樣係啦。咁即係 test box 啦，咁樣樣。咁我哋就輸入個 test box 好啦，揾到啦，係啦，喺度 test box。test box 嘅乜嘢啊？你頭先會輸入啲咩啊？輸入個字啊嘛，係咪？咁所以我哋揾翻一個 test box test 有冇咧？要揾一揾啦，有冇一個？揾到啦 test box one test。好啦，咁就呢一嚿嘢啦，就係變咗個直徑啦，係咪？乘2啊嘛，係咪？咁我輸入咗呢個半徑乘2，咁我仲要乘多一個叫派嘅喎。咁樣就我就喺度再要揾多個乘啦，乘號先啦，乘2派係幾多啊？係啦，派係3.14啊嘛，咁我打3.14。係啦，咁就其實已經都計到數噶啦，咁樣樣。咁啊，呢個係 level one 先，係 level one 先。咁我哋試一試睇得唔得先，試一試個效果先。好啦，咁我哋又攞個 QR code 啦。嗱，咁呢個咧，橙色呢個咧，其實係你部嘅電話嚟嘅，因為我用電腦嘅關係啦，咁所以咧就用冇辦法啦，就我哋一定要輸入呢個code 嘅。但係如果你用手機嘅話咧，你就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咁唔使自己打啦。咁我就 demo 俾大家睇，就打個 code 上去啦。咁我撳咗一掣，咁側邊隻狗狗就跑緊咧，即係去行緊嘅。好啦，咁我試一試咯，睇下得唔得啦。OK，咁我就打我個直徑。對唔住，係半徑，半徑係幾多 cm 啊？例如我打6 cm 啦，係啦，6 cm 嘅，即係計咗出嚟咯。哦，原來實係37.68咯。OK，37.68，咁我試多次先，我8啱唔啱先？係50.24咁樣樣。咁樣樣，你見到呢度有個單位喎，但係呢度冇單位喎。咁我就知啫。但係如果你俾朋友用嘅話，佢唔知道咩係50.24噶嘛，佢唔知噶嘛，係咪？所以咧，你要俾埋一啲資料佢嘅，係啦。咁係咩資料咧？就係俾翻個單位咯，咁樣樣。咁點樣可以列到出嚟咧？咁樣樣，咁我教你一樣新嘅招數啦。有一個咧叫做咧 join 嘅。咁啊，好好用嘅，係啦，就係將你個字串裏邊咧，就你個答案裏邊咧，就加個繼續延伸落去啦，係啦，加字咁樣樣啦。咁我哋喺個 test 裏邊 test，咁有一個叫 join 嘅，係啦，咁咧就
join 啲咩咧？咁好簡單嘅，你問自己問題，你就會識得 drag 嘅。OK，咁啊 join 嘅字叫做 CM，咩叫 join 啊？即係合埋一齊咯。咁我咪即係將我個答案係啦，頭先呢一嚿嘅答案擺埋一齊，就 show 喺呢個 label 嗰度。咁我撳落去，拍落去。好啦，咁然之後咧，我睇下自己識唔識得 refresh 先，係啦。誒得啦喎，係喎，有個你有咩分別啊？多咗個 cm 喎，係咪啊？嗱，呢個 cm 同呢個 cm 多咗出嚟，係啦。咁我試下大啲啦，好黐，哇，就出咗呢個啦，咁樣樣。咁你見到你黐埋咗喎，呢個 cm 你唔想黐埋咧，你就係點樣做咧？就喺度你俾個 space 佢咯，係啦，俾個 space 佢咯。嗱，你見到有個 space 啊，嗱，我明顯我俾多一兩個啦嚇，咁啊多明顯啲啦。啊，係咪？咁啊唔使咁多嘅，咁啊少翻啲啦，少翻啲，可能一至兩格都得啦。係啦，咁你不斷咁樣樣去做啦，咁樣樣。好啦，咁樣樣呢個app 咧就已經完成咗啦。咁第時咧，大家咧就可以係唔同嘅形狀啦。咁我俾個少少嘅練習你哋睇下，考下大家啦。如果我想計一個長唔好長方形，正方形啊，正方形嘅周界，你會點樣寫咧？咁樣樣。咁啊，一個少少嘅練習，咁睇下做唔做到咯喎。咁我今日嘅教嘅係咁多啦，拜。